揮手，係多一陣啊，好幾你好啊！啱啱同阿 Hubert 開完 show 咯喎，咁係咪已經而家即刻入翻去劇組嗰度拍嘢啦？冇錯，一開完 show 嘅當晚啊，我已經凌晨車翻咗香港啦，因為第二日要開0730，咁所以都係一個非常之緊密嘅行程啦。但係對於我嚟講係非常之充實嘅，因為我自己太中意翻工啦，即係我諗我中意翻工嗰個程度咧係超出咗我自己想像，因為有陣時都會覺得瞓醒應該會覺得好攰啊，好唔想喐啊。但係呢，原來即係例如可能依家習慣咗每一日嘅7點鐘就會自然醒一醒嘅，因為每一日嘅7點半我都要翻工，所以習慣咗。仔女有冇炸嘢？冇啊！我啲小朋友係好期待㗎，因為佢哋話：哎呀，你幾時開工？唔使開咁長。佢好想趁住暑假呢段時間入嚟睇我哋拍戲。話晒，因為其實8點鐘呢個時間段都係真係屋企係會睇電視，一齊去坐定定睇新聞，跟住睇《愛回家》，一齊飲湯嘅時段。咁所以其實對於我啲小朋友嚟講，佢哋係都幾期待可以喺一個未瞓覺嘅時間段，可以睇到媽咪喺電視上邊咯。阿婉婉話咧已經買咗私家凳同台㗎嘛，好癲啊！佢嗰個 set 得好靚，我嗰日行入廠，我見到。哇！呢些嘢好優秀喎，跟住就見到婉婉喺嗰度，就喺度執拾佢啲行裝㗎嘛，我先知原來係婉婉嘅。佢嗰個即係個配套非常之完善，果然係一個好有經驗嘅一個前輩啦，亦都係一個相信佢係一個非常之細心嘅媽咪啦。咁你嘅配套係有啲咩咧？我個配套啊，我嘅每一日嘅配套就係帶住我個腦出嚟，成日都驚唔記得帶個腦擺咗喺屋企咁，係啊。即係冇整定張私家凳喎。冇，我就懶啲嘅，因為即係已經太多嘢需要攞啦，我自己即係我好論盡，有好多嘢要攞，咁所以其實我就冇攞凳嘅，我就成日咧周圍去借凳啦。同埋借鏡咯，係附近有冇鏡啊？借嚟照下。附近有冇凳啊？借嚟坐下咁樣咯。咁樣見到佢哋以前咧嗰啲角色咧，譬如因為一個造型要 keep 好耐咧，咁你有冇為咗呢個角色諗定一個造型要可能隨時 keep 1年或以上咁樣？咁又冇，因為 so far 我暫時收到嘅通知就係我嘅呢個即係呢個角色咧係 hold 到出年嘅4月嘅。咁我希望就係即係呢個髮型可以可以保持到出年嘅4月，咁就可以嘗試下轉換下唔同嘅樣啦，咁樣咯。或者嗰個劇情可能寫我即係突然間俾男朋友飛走咗，傷心得滯換個髮型，可能係咁咯，係。會唔會忍唔住笑啊？即係拍 sitcom，即係拍啲處境劇。拍 sitcom 啊？又幾得意嘅喎！我想話咧，比我想象中咧，其實唔係太多嘅笑位。笑唔係，我嘅意思係唔係佢唔好笑啊？有好多嘢其實我哋都係一啲好寫實嘅一啲事，真係好寫實嘅嘢咯。同埋我覺得好似拍緊正劇咁啊！係啊，反而我覺得似正劇嘅故事去用 sitcom 嘅模式去表達咯。我哋依家係暫時個 flow 係咁樣。8月10號咧，夜晚8點鐘咧，咁我哋劇集就會出街啦。咁亦都希望大家可以可能睇1-2個星期先，感受下我哋嗰個新嘅呢個 sitcom 啦，3代同堂嘅呢個節奏啦。睇下你哋睇完之後有啲咩感覺啦，可以俾多少少 feedback 我哋嘅。咁我哋都會因應大家嘅 feedback 而作出適時嘅調整嘅。咁之前同阿 Hubert 開 show 咧，有俾佢激死啊，定係點啊？定係好玩啊？俾 Hubert 開 show，我覺得佢好生保啊！佢竟然喺台度喺度笠我高帽，好恐怖啊！我覺得呢個人佢已經唔再係我認識嘅胡鴻鈞啦。我 feel 到佢當我愛人啊！唔係咁，但係我知道佢其實好戥我開心嘅。其實今次即係無論喺個劇集上邊啦，甚至乎係今次嘅 show 上面啦，我 feel 到佢係即佢
做咗好多好窩心嘅嘢，即係例如佢俾咗好多 support 我啦，即係喺我開 show 之前，佢係不停同我講放心啦，冇事啊，上到台有啲咩交俾我啊咁樣。哇！你即刻覺得呢個男仔由以前嗰個死僆仔嘅格變成依家。佢係變成一個好靠得住嘅男人咯，變成一個有承擔有膊頭嘅男人。咁所以呢樣嘢都係即係相隔咁多年之後，再一次同佢 host 一個舞台，感受到最深刻嘅嘢咯。咁佢咁靠得住，有冇介紹啲靚女俾佢識下？我都好希望佢快啲可以揾到一個好合襯嘅另一半啦，即係我覺得佢嘅另一半應該係嗰啲斯斯文文長頭髮嗰啲，塊面圓圓嗰啲咯，即係講你自己。係咯，好似形容緊你自己。我又唔係嘅，我係大女人，佢適合揾啲小女人嘅，我覺得。同埋佢都中意靚女嘅，咁所以我都希望佢可以即係快快脆脆啦，揾到一個另一半啦，可以行入呢個人生嘅第二個階段啦。即係唔好搞咁耐啦，盡快啦，即係今年年尾啦就。